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榮譽證書中國嘅博文嘅最佳組織單位啦。咁我就係其中嘅一個成員啊，呢個嘅單位。咁啊，所以我 Vivian 講日講食講玩，同埋我嘅南岸假期沙巴遊係喺澳門呢一度嘅擺展覽啊。咁我另外仲有一個位嘅，就係做呢個鱷魚媽嘅馬來西亞嘅土特產嘅。咁啊，我擺咗啲喺度旗艦一下啦，因為我土特產喺另外邊咧，我呢張台又唔係好多啦。咁我哋有帶嗰啲鱷魚肉啦，即食嘅鱷魚肉啦 ，BBQ 味，跟住又有烤味喎，個個都嚟食咧，覺得咦好得意喎，我未食過啦。咁同埋呢一度咧都有我哋最出名嘅濕襯三寶嘅鱷魚油啦，咁啊全英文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我可以用中文或者國語，我哋有視頻可以翻譯一次俾你聽，呢個濕襯係必買嘅嘢嚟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椰子油啦，仲有旅遊裝啦，見面都好得意啊！呢個係鱷魚媽媽嘅 logo 嚟嘅，咁我哋都好貼心啦，咁係有埋一張 candle 去教你點樣用嘅鱷魚油啊、椰子油啊，點樣去用嘅。咁啊，我哋都有電子版啦，同埋呢個可以睇得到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唔使講啦，鱷魚媽嘅喇沙都係好出名嘅，而家好好食嘅。後邊咧教你點樣煮嘅。咁啊，仲有肉骨茶啦，4個人份量一盒嘅肉骨茶翻去煮啊。咁啊，我哋最出名係咩啊？鱷魚肉啊嘛。我哋喺香港咧好出名嘅馬來西亞嘅鱷魚肉。喺澳門呢一度，我哋唔係帶咗好多，帶啲嚟啦，因為好多會員都想買嘅。咁啊，可以嚟到呢一度呢個 counter 呢度買到噶啦。